Eva 喺工作裏邊咧，提升工作嘅生產力係好重要啊！咁啊，唔同嘅 leader 有唔同嘅秘技啦、tips 啦咁。你係用乜嘢方式去提升你嘅生產力嘅咧？對於我嚟講咧，我諗一定係個 filing 啊。我嗯，有好多 filing systems 嘅。咁其實個 system 咧，我唔會用一個日子咁樣去 file 啲嘢。通常咧，我係會 by subject matter，同埋 by 如果係一個 complicated 嘅 subject matter 咧，我就係基於我對於嗰個 subject matter 嘅理解，然之後咧將啲資訊咧去做 filing。咁即係話用嗰個 filing，第一要分咗類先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再根據你自己本身嘅需要去，即係唔同嘅叫做 label 啦，可能係啦，令到係件事容易啲去揾翻啲資料出嚟，嗬。係啊，咁譬如好似 email 咁，你可能一日裏邊如果有一個 subject matter 好緊要，咁就會好多人講，咁然之後你就會好多 email 噶嘛，係咪？咁但係你好多時忙，你唔使個個 email 都睇晒嘅，嗯。因為其實佢哋講嘅都係問問答答嘅啫。可能你到 day end 嘅時候，你一次過睇咧，其實會快過你逐個 email 去追嘅。咁呢個可以提升到個 efficiency 啊。當你已經分咗類之後啦，用你自己對於個問題嘅理解咧，咁然之後咧，當你一次過拎翻晒所有你啲分類出嚟去睇嘅時候咧，你個 cross referencing，大家咦呢度原來咁樣影響，你會易啲去理解個問題。咁通常到嗰個時候咧，picture 就會出咗嚟，會清晰噶啦。啊，好啦，咁所以咧，大家如果你未有呢個 filing 嘅 system 咧，你可以試下。咁啊，如果有嘅時候咧，你諗下點樣可以再優化啦。咁啊，相信係可以提升到你嘅工作嘅生產力嘅。